屌你老母啊！咩啊？你聽點啊？咩啊？你睇咩嗰啲紅燈㗎？行過嚟啊！你老母臭閪！你老母臭閪嚟㗎！老母咩嚟㗎？喂！啊！屌你老母！佢話你點啊？點啊？佢話你點啊？佢話你點啊？咁點嚟啊？咁點啊？點啊？咁點啊？咁點嚟啊？咁乜撚嘢？大撚仔揸餅子，屌得你！屌你老母啊！老母啊！屌你老母！屌啊！掂下我啊！你又掂下我？你老母臭閪！好臭大你啊！屌你老！係我老母臭大你老母啊！行啊！屌你老母臭閪！臭閪嘢臭屁！你老母臭閪啊！屌你老母啊！驚你啊！點啊？你驚咩啊？我都唔行啊！我唔行啊！你跌馬唔打都打喺度啊！你先跌馬我打你老母啊！閪！我屌你老母啊！老母啊！臭閪！哎，算啦，你老母真係屌你啊！真係好撚乜嘢嚟㗎？好撚乜嘢冇啊？白撚嚟㗎？乜嘢冇啊？啊！屌你乜嘢冇啊？你冇啊！你冇撚掂我啊！嚇！你驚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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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條黑頭皮屌你老母！我揾咗黑仔，你老母臭閪啊！我教你老母臭閪啊！係咪啊？你驚咩？好撚驚喎！好撚驚喎！我屌你老母！你報警啊！屌你老母！睇你老母個臭閪啊！你啊點樣樣啫？點樣樣？嚇！點樣樣啫？點啊？掂下我你！你好啊！你睇咁多人睇住你啊！掂下我啊！你掂下我啊！咁你大家叫我冇臭閪！你掂下我啊！屌爆你老母啊！屌啊！行開啊！臭啦算啦！啊！咁真係打佢老母，睇到佢十個豬老母，你老母教佢啊！好撚驚！屌你老母！好撚驚啊！好撚驚啊！好撚驚啊！睇呢個野餐，好撚驚啊！你兩個都好撚勁啊！屌你老母！你兩個好撚勁就行啦！屌撚正啊！點啊？打社會啊？邊個打社會啊？依家去你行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哋有冇咁臭啊？冇嘢啊！邊個講先啊？你問下邊個行先啦？邊個啦？好啊！好嘅。係啊！係啊！我老公爭我哋都係啊！有老公爭你就唔好停車度鬧人啦！屌你老母行啦走啦！你講一次，你頭先屌人老母啊！你講一次，你講一次先啊！你講一次啊！你講啦！老母啊！你講多次之後講咩啊？你冇咧，你唔敢講呢個，你講多次啦，講佢講啊！你講一次啊！講錯啊！你係咪揾多人鬧我？講多次！你講多次啊！咁撚大聲！你個老母個臭閪，我唔打你老母個臭屌閪啊！我打佢冇意思。你個乜嘢撚樣啫？仔揸車劇噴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唔得同我女人講咩？你再講一次。你講多次啊！你講一次。我唔喺度啊！你講多次啊！我講邊啊？你講一次。講啊！你再講一次啊！你講一次我。你講一次會傾得會嚼俾你睇啊？點啊？係啊！你講一次。你我正喐做咩啊？你冇空動埋啊！你行開啊！打到啊！冇嘥時間啦，黑耳仔嚟㗎啲仔，咁大聲你夠膽講唔敢講埋咯，點樣？我好心你啊，學人揸 Benz，你收場啦！我你哋唔撚啱睇，小你好，放咗紅燈啊！人哋過緊咗一半啊嘛，過喺埋咯，仲會杯車。你後邊成個波車喺住我，懟一曬你啦！你識揸車就唔使咁啦。你有老母嘅咩？你就係冇老母先買為屌人老母。係啊，我都係屌你老母啊！呢個乜嘢？你咁講係咪啊？你肯講完啊？你點解一屌就點樣啫？哎呀，唔好啦，唔好啦！咁你老母個臭閪唔好你唔好啦！屌佢老母，你憑咩啊？啊你老！佢夠膽就打我！我有冇同你講屌老母？你夠膽就打我！你夠膽就打我！一你逼我啊！我紅燈我藍綠燈我喺度打你啊！打紅燈你逼我！打你！得唔得？你夠膽就打我！你敢打我？你個撚樣！我都想打你喎！我都好想打你啊！你車打你！你逼我！你車打佢啊！你打我一棍！打佢啊！冇你咁戇鳩！你都戇鳩啊！同埋我鬧人！我唔走啦咩？你唔敢行啊嘛！嚇！你揸住個車啊碌撚！我碌撚都係撚事！我打住你行撚咗你死啊！屌你老母！係咩？出頭皮！點解啊？我睇啊！學人揸緊車，大聲認唔到啊！我收埋報紙唔怕你。我認你唔到啊！而家你嗰個又唔認到你啊？M788嘛？寫緊低佢嘛？點會唔寫啦？因為架車唔係你㗎嘛，係咪啊？寫緊低佢嘛？哦，紅燈啊！
你真係想打交啊？睇你咁真係想打交啊？係咪啊？唔好同佢打交，我唔想連㗎撚樣。人哋喺度影相啊！大家冇着影相啊！即係影緊啦，影下你嘅撚樣啦。咁咪打咧？你老母打咗你又唔切睇？喺度計爛咩？冇揸個爛鳩車，行啊！屌你老母上路啦！你你老母你叫佢反車啊！上路啦！你上路定人上路啊？你講乜你嘢啊上？路啦！我上路啊！一睇你唔出，你揸個釘我睇你唔肯出啦！你特登停車嚟鬧人，你係咪人嚟㗎你？你屌我唔肯停，邊個屌你？你老公屌我唔肯停，我抵屌啊！我屌你啦而家！地你識屌人啊！嚇？我警告你哋啊！行啦，正正到人啫，一含得撚啫。我做個影，哎呀，你老母發錯。屌你老母！喂，影得靚唔靚啊？喂，你影呢個八婆啊？你影唔先？有拍片啊！拍片喎，唔好掟啊！冇咩搞啊屌！咩啊？你行過馬路唔好啱，都執佢屌你妹咪跳佢咯，咁簡單啫嘛嚇？我識屌你老母。